大家好，今天是2月5号，恒生指数呢还是有轻微的上升的。现在我们看得到的话，有关于行业板块方面，软件服务比较好的，另外银行也比较好的，工商专业服务比较好，综合企业比较好的。现在大家是升跌的各半，其他这里有一些跌就是变成是差了一些的，譬如半导体都是属于要跌那里，汽车也跌那里，或者对不住，是没什么、这个就是、升跌的表现那里。那这里我特别要看到的就是关于银行方面中心服务呢，就是这些基本上以前是一个较落后的，还有公用事业都是较落后的。为什么他们现在这里可以跑了上来，这些是有较好的表现呢？咁可能一樣嘢就係話啲資金咧，就因住睇住咧過年期緊啦。咁之前嗰啲咁嘅係科技股升得太多咧，咁就要即係回吐一下。咁啊，即係拍過嚟呢啲咧，就之前冇乜點升過嘅，因為咧國內咧有好多日咧係假期。嗱，有啲人咧，我哋一定會睇國內啲資金咧，可能會唔會因為係假期嘅方面而就呢、唔嚟炒港股咧？即係我自己咁講啦。炒油呢就好像毒油咁樣，而一日唔炒股呢佢真係身痕嘅。如果能夠有可能嘅話呢，佢就會喺呢一度做嘢㗎啦，唔會話即係因為放假而走去呢度唔做嘢嘅。所以呢以前呢就即係話啲基金經理呢唔會幾咁樣放假嘅，放假都一定要帶埋個電話。而家呢啲更加唔緊要啦，帶埋個平板電腦周圍可以炒得啦，邊鬼度有掛放㗎。所以如果認為放假他們就會做，即是不做事呢，真的我覺得這個真是不懂應用科技咯。放假的而且確有些人呢是會真正是做少的事，不過有些人呢會這樣看的，人人不做事我不來做事，是吧？所以呢不要一定以為放假呢就一定很孤清，放假可能有突襲奇兵，这个需要留意的。恒生指数期货在周线图上面还是一支阳烛，不过硬又升不到很多啊，都是29100、29188到，那我就看293、295下面看29289、如果真正要这个跌破了289的话，应该就散band了。这里也是、跌穿了升回上来，咁又啱啱喺呢個中軸線嗰度黐嚟黐去，我真係呢樣嘢真係最慘嘅，黐嚟黐去。中軸線咧就29011，咁所以我咪289咯。你穿得29011嘅話，就俾多8點到差唔多啦，咁就肯定係向下啦。有朋友問東方海外，咁前一排嘅時，因為好多呢咁嘅係航運股啊，乜乜都好好好好揾，咁啊即係咧，最近咧就有咁多資金都係流出嘅呢幾日。咁我睇到喺呢个周线图上面咧，著咁啊跌咗落嚟啦，系市盈率4倍，息率3厘到，一个有前途嘅行业应该冇乜问题嘅。嗱，呢个一个好典型嘅拉长嘅猪嘴，闷到你抽筋之后咧，突然之间咧唔声唔声拍你一惊，弹咗上去之后咧，如果你呢度唔跟咧，咁啊唔知点跟啦。咁你呢度咧见咗弹咗上去之后跟，咁就可以揾到呢个息啦。同樣呢度都係拉長個豬嘴，跟住彈升咗上去，咁跟住就上嚟啦。嗱，呢度有個裂口嘅，咁點解呢個裂口呢？因為佢1月29號呢個配個股，配股價81蚊，配價81蚊，哇！喺到呢啲位度嚟到配股，係咪啊？一公布之後你仲唔咩嘢？所以啲人咪騰雞走咯，走咗之後，咁問題就咁啦。81蚊咧，呢個一定有一個係大嘅係。阻力區喺度嘅，咁點解啲人又要肯要攞股票咧？點解等等樣嘢攞有佢攞嘅道理，要走亦有走嘅道理。總之以後記住81蚊就係東方海外嘅生死位，升得穿81蚊嘅，即使乎呢批貨消化咗，開始會再上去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暫時貶啲都拜拜。呢個日線圖啊，有人就問民生銀行同埋交通銀行邊只好，咁我兩隻講講。兩隻都是一個比較是中型銀行來看，一個是這個大家都有些各自有些是後面的股仔，不要理它怎樣。那我們看看民生銀行呢，如果走勢圖來說，周線圖上面彈了上去跌下來，試著暴力的通道的中軸，
即使咧等佢試咗去依個呢度啦，日線圖嘅係下軸呢度，咁然之後咧就出去睇下換率。嗱，市盈率咧超低，咁跟住咧十厘息，所以咧你如果去到呢啲位嘅話，點樣搏下咧？真係都有啲諗諗有諗頭嘅呢個。咁呢個咧就喺呢一度啦。咁啊，大致上低位，咁所以就可以考慮係咪可以吸納。如果有貨嘅，繼續揸揸咯，搏佢到時講業績之後先啦。啊，另一個逆陰集團，咁啊幾日都有資金流入，比較幾好嘅。喺呢個係周線圖上面，你見到佢高位之後咧就回落嚟，就試翻大約近保利加通道嘅中軸，然後就打翻上去。嗱，唔好嘅咧就係唔好息派，市盈率好高，254倍。咁啊！呢啲全部即系搏炒噶啦，呢啲嗱，呢啲又系一個係即系豬嘴，跟住咧跌落嚟一下嚇死你，跟住再彈翻上去。咁跌落嚟嘅，咁嗰陣時賣咗沽咗沽咗之後咧，騰雞喎，咁點做啊？佢彈翻上去先咪跟佢上去咯，先跌後沽噶，即叫欲擒就先中啊！即係欲要上升就先咧，就 Q 曬你班友仔啲人先。做緊要上升咧，係有呢個大成交支持嘅，咁咪跟咯。跟咗上嚟之後嚟到呢啲位，呢個跟唔到啦，咁啊跌翻落嚟啦。咁呢個講過點解會跟唔到啦？因為你試過嚟到穿咗之後咧，你再跟住過嚟，跟住中軸去唔到，再穿第二次你再穿唔到，第二次就扁啲刀收工噶啦。咁啊，日線圖上面咧就好簡單，又開始慢慢散翻上嚟。咁因此咧，係可以諗諗咧，就係去吸納佢嘅，吸納之後點就搏佢，搏佢，搏佢一樣嘢。之前見過3.5嘛，嚇、交通銀行啦，正話咧係問過嘅。咁啊，呢個即係同呢個係民生點比？咁啊，交通銀行睇睇呢套嘢。交通銀行咧亦同民生亦都有個相約嘅，點樣去到呢個市嘅中段之後走翻落嚟。交通銀行咧就有7厘息。3倍幾市盈率，嗱，亦都係試過呢個係試過上面，再跟住落翻嚟。咁而家呢度咧就嚟翻呢度之後咧，估計係應該有條件喺呢個位度咧有到支持，即係等於呢邊呢啲啦，係有支持。咁再摸翻上上面，咁因此咧可以試諗一諗係咪呢個吸納呢樣嘢，有貨可以繼續持有。好啦，今日推介咧又叫做清波創業。清波創業咧，啲人咧都唔知佢做乜鬼。佢創業，佢係咪依個係科技股咧？咁啊，大家同我大家都係講講一樣嘢。大家有冇去過啲地盤嘅餐廳嗰度食飯咧？每一個大嘅地盤，佢附近都會有一個臨時嘅係餐廳嘅，就專門供應依個係飯品俾啲喺嗰度地盤開工嘅人。嗱，呢個咁嘅地盤呢個餐廳，佢唔做地盤嘅喎，佢唔做建築嘅喎，佢專門就只係做咧茶煙酒水，做一個服務性行業。喺呢個係加利福尼亞州，喺1940幾年期間，去嗰度啲人好多掘金。你估最揾錢嘅係邊啲人啊？嗱，唔係掘金嗰、那個，因為掘金嗰個咧就好唔好聽。10個之中有9個都係冇揾唔到嘅，得1個揾到嘅啫。揾到嗰個就鼓勵咗其他10個嘅蠢仔繼續去掘。有一個人係一定係會掘揾得到錢嘅。呢10個人都無論精定蠢都好，你都係要喺嗰度要食飯、要飲酒、要洗衫、要買工具，就係嗰個所謂提供服務業者啦。呢服務業者就好話唔好聽，生嘅你揾到嘅又得。死咗嘅，你买棺材都揾我。嗱，清科创业其实就做紧一个咁样，专门服务啲科技行业创，即系所谓嘅创投基金行业。因为好多新嘅科技公司，佢如果成立嘅话，佢哋好多人咧都系只系识得佢自己老本行。即系对于你点样去申请这样啊，做嗰样啊，做嗰啲啦，要揾人才培训等等样嘢配合，要壮大自己嘅队伍。不要搞阿叔，那就可以找清科創業去做。好了，為什麼推介他呢？這個呢是周線圖，不要的，上市時11元，一樣樣上15元之後跌到現在來6.3元，
跌破底價，跌破底價你都中意佢啊！所以呢啲嘢咧，有陣時一定要睇睇。清科創業啲乜人咧？基本就服務啲創科行業嘅人啊嘛。你認為佢哋自己咪炒家咧？係佢哋炒技係咪好咧？係九成九，我係好佩服呢啲人嘅。你仲要留意清科創業當佢上市嘅時鐘咧，係呢個超額。有啲人超額認購佢，咁點解超額認購佢啊？梗係認為佢好先得啦。咁認為佢好嘅，點解又會由於佢係十一蚊跌落，由於佢依個十一蚊上到十五蚊，即係跌到只狗咁嚟到而家呢度啊？哇，唔見咗一半喎！就算十一蚊計啊，你而家最低六個三嘅話，都唔見咗40%咁滯啦。係啊，點解要跌咁多啊？等你其他你攞咗嗰啲人。我的估計下，我估計呢陰謀論嘅嚇，信唔信好由你。我又唔可以講話乜乜物物嚇。咁咧，只要我估計咧，就梗係喺呢度收貨啦，一路收一路收。佢要上市，一定要呢個係派啲貨出嚟，即係佢又唔捨得啊，所以收貨。到現在呢度咧，就開始就彈上嚟。嗱，呢個係一個小時圖。咁我估計咧，佢哋呢度咧收到咁上下，開始就發難啦。咁點解啊？過年都要揾啲錢使噶嘛，嚇！再唔係嘅話，咁我會睇睇，可能係咪已經覺得收得差唔多七七八八，開始湧上去咧。啊，咁呢，所以呢個咧，第一，所謂好多嘅科技股、創科股，一來有多的士啦嚟緊，咁所以佢嘅生意咧就一定會有啲嘅。有的時之中咧，就再跟住咧就問題咧，有幾多人想上市啊？有幾多人想要搞啲咁嘅即係創科事業啊？咁樣咪揾著佢咯。咁佢咪可以同你去依個做下啲搞呢樣申請啊，兩樣申請有啲收費咯。嗱，未有業績住，未有錢賺住，不如睇睇佢遲少少，佢會唔會真係有錢賺咧？當然佢而家亦都未得可以公布噶。不過你冇有理冇理啊！我哋而家呢啲。短命種的炒友只是看個勢嘅啫嘛，但求你而家有成交，由低位湧上嚟，咁我就要搏你少少地，唔好多啊，上翻去呢7.6到呢位啊，再多少少啊，唔啱去8.9啊，嗱8.9都好咧，都未曾係佢嗰個嘅係都嚟翻呢啲位嘅啫，唔係嚟翻個11蚊嘅位喎，即使咧佢嗰個係低於個認購價。咁你話哇，上面好多依個咪好多曬貨，係啊？點解人哋跌曬落嚟之後，啲人會點做咧？會唔會有人哋俾人收咗貨歸邊，然之後再上去咧？所以呢個值得諗諗。咁啊，如果嗱純粹係從陰謀論技術走勢嚟講呢只嘢，冇實質支持㗎，啊，又冇盈利，又冇依個嘅係息派，啱新上市，咁即係冇問題啦，睇睇點樣啦。看看可不可以做得好啊？咁就搏搏嘅啫，呢個全搏。呢個咧就係以前推介嘅股票啊，呢啲咁樣，大家可以睇睇嘅成效如何。好啦，咁跟住呢啲咧就曾經答觀眾嘅問題嘅股票，咁大家可以睇睇。如果你仲有啲股票嘅問題，可唔可以喺呢度揾到一啲係以前曾經答過啲觀眾問題，而可以對你咧有少少係啟發幫助嘅？好啦，今日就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。